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老假期嘅 YouTube Channel。有睇開我哋頻道嘅觀眾都可能知道，老假期平時就做開一啲男士保健品嘅開箱評測。早喺3-4年前開始，我哋就已經喺市面上買唔同類型嘅男士保健品，當中呢就以黑馬卡為主，因為我哋小編呢就平時有食開黑馬卡，見到呢個產品呢，唔同類型、唔同牌子、唔同嘅濃縮度，我都買嚟試下。咁啊寫出嚟嘅一啲嘅用後感啦，都得到非常之多嘅認同啊！我哋最高條影片呢，超過10萬人睇嘅。咁啊，由於呢市面上大部分見到嘅我都食齊啦，咁啊隔咗好耐都冇出過新片。之後呢，就講下一啲嘅大陸嘅高鐵啦，可能深圳玩樂啦一啲嘅資訊，亦都有好多嘅觀眾呢支持我。除此之外呢，亦都有好多嘅網友留言就叫我試唔同類型嘅嘢。咁好似一啲嘅 NMN 啦，仲有一款呢妻十丸呢都非常之強勁啊！食完之後好硬嘅。咁如果有緣睇到呢個影片嘅你呢，你都不妨訂閱埋我哋，咁啊可以 keep 住呢收睇更加多男士保健同埋呢生活娛樂嘅資訊啦。今集呢，就分享一個比較特別嘅產品，其實佢冇中文名嘅。咁啊睇個盒呢，就藍色閃令令，好似以前去旅行嗰本閃令令旅遊書咁樣樣。咁呢個產品呢，就叫做 HJ2Q。咁啊聲稱呢，就係啲嘅人參糖啦，可能呢，好似市面上人哋聽過嗰啲嘅漢馬糖咁。咁啊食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幫助大家加強你嘅威力嘅。我就喺 IG 上面碌到好多唔同嘅 post 呢，都見到呢個產品。咁啊 HKTV Mall 又見到，咁啊仲有優惠添，心喐喐呢，就買咗嚟試啦。到底佢係唔係所講嘅咁樣嘅感覺呢？食完有咩感覺呢？嗰個款啊，打開又係點呢？400幾蚊一盒又值唔值得買呢？如果你依家睇到呢個影片，你都想知道呢個產品多啲嘅背景啱唔啱你買呢？就不妨睇到最尾啦。首先咧講下古仔先。HJ2Q 咧，我網上睇啦，其實咧除咗一個呢個產品名之外咧，都有個網上嘅潮語嘅。咁啊，網上咧好多年前咧就有啲嘅 WhatsApp 群組有啲截圖流出啦，就話有個爸爸咧喺啲小幼稚園嗰啲家長群組嗰度咧，就本身係講緊啲正經嘢，唔小心咧就 send 咗啲對話出嚟，就話HJ2Q 賓州都選咁啊，就俾人 cap 咗圖添。雖然佢最後咧好快就 delete 咗，但係呢個 cap 圖咧成為網上嘅一啲嘅笑話，大家都喺度流傳啊！到底呢個爸爸玩咗啲咩呢？咁就翻嚟呢個產品 HJ2Q， 唔知嗰個創辦人係唔係識得呢個古仔，就好中意呢個產品名啦。咁啊，等人咧聽到個意境咧就係哇，我hit J 有1個鐘有2 Q 咁所以形象上咧呢個糖嗰個名呢就改得幾好。咁我再睇下資料啦，喺 HKTV Mall 上面都揾到嘅。咁就大概呢498蚊一盒，一盒呢就有10粒。咁打開個盒呢，其實見到呢，佢就話係澳洲製造嘅，咁就一粒中文字都冇喎。咁可能佢係原廠喺澳洲過嚟啦。咁啊英文上面呢，字面解就話可以幫你呢嘅表現好啲，咁啊提升你嘅慾望，咁啊改善你嘅兩性關係，同埋最後一個就係減低你嘅疲勞感。跟住睇下佢個包裝啦，其實佢就寫自己係有人參成分啦，有肉桂啦，有韭菜啦，肉松茸啦，維他命 C， 好似全部都係啲嘅草本營養成分嚟嘅。咁我就再 Google 一下啦，問下 AI。咁啊呢啲嘅成分配方呢，都係針對男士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你係吸收咗一個壓縮嘅成分啦，食咗落肚呢，係的確係可以咧快速幫你提升效力嘅。佢個用法呢，其實就話你作戰前2個鐘呢，就食2至3粒。咁如果你想個表現好啲呢，就要食3至4粒。咁啊一粒呢，就獨立包裝啦。其實我就打開睇過，佢呢就可以你成粒吞落去啦，咬碎佢吞啦，或者含住佢溶咗佢，咁就甜甜地有一種嘅人參味，但係又唔會話好濃嘅感覺。講完佢個產品背景啦，同埋佢一啲嘅成分包裝，咁我就再分析一下我食嘅感覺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其實就30零歲啦，就對呢啲需求就唔係話真係好差嘅。我自己呢都日常 OK， 只不過想可能係提升個表現。例如呢，我最想呢就係嗰種起勁係會快啲。有陣時你本身可能冇乜慾望嘅，咁你未投入狀態喎，咁我只係想呢快少少可以進入狀態。第二呢，我就想
希望嗰個回氣度啦，同埋嗰個堅持度係會耐啲。咁啊，其實本身都唔差嘅，所以我就唔係話真係好需要靠佢去幫助我。咁而我係本身喺正常嘅體質之下，食完之後再 upgrade。咁所以我嘅食完嘅分析呢，就唔係話真係哇靠佢係藥單喎，唔係嘅，只係可能呢食完粒糖呢，投入度高啲，可能個氣氛好啲。咁如果達到嘅話呢，我就覺得佢係 work 噶啦。咁我就食之前呢，就大概3-4點左右啦。其實我夜晚呢，就7-8點就開始就做嗰樣運動噶咯。咁我覺得成個感覺呢，同我平時冇食呢樣嘢嘅時候呢，係的確呢嗰個爆發力啦，同埋嗰個威力呢，係多咗。咁我自己呢，就差唔多嚟料嘅時候呢，其實個腦袋已經諗咗好多嗰啲嘢，幫助自己呢去到進入狀態，係比起普通呢，要受到一啲嘅觸感嘅刺激而先至嚟料係快咗。好啦，第二呢，就係你嗰個持久度同埋嗰個猛瘦度呢係強咗。可能你嘅肌肉量啦，你嘅姿勢啦，你嘅款式呢，亦都係有少少爆發力嘅唔同嘅。甚至乎呢，完咗之後呢，你係冇咁快覺得好攰啊。有陣時可能你唔知年紀咪大呢，可能你發射完之後呢，就咁攤喺度好想瞓覺。唔係嘅，你仲有時間心機可以再嚟到鑊嘅。不過呢，就視乎大家個人嘅體質需要啦。咁我想俾多少少意見分析大家。咁始終呢，佢都係一種嘅糖嚟啦，其實就冇任何嘅藥物成分。你話係咪真係好似嗰啲偉哥嗰啲呢？就真係唔係嘅。但係食完之後呢，的確係可以幫助你以糖嚟計呢，就幫你提升你嘅威力。咁我建議呢，如果你本身體質好嘅話呢，就靠佢真係可以錦上添花。如果你本身弱嘅呢，你建議可能配翻我平時影片好中意講嗰啲黑馬卡。你可能本身食開黑馬卡，咁有啲打底喎。你到埋門作戰嘅時候食埋呢個 HJ2Q 人參糖漢馬糖呢，就威力爆燈啦。咁所以個角度呢，可以大家自己思考下。你話498蚊一盒抵唔抵呢？我就覺得有啲貴嘅，成50蚊一粒。咁但係如果佢有優惠，可能買2盒呢有平啲，除翻開可能係30-40蚊呢都可以接受。咁始終你想你個狀態好啲，呢啲真係無價。你一個投入一個良好嘅關係，亦都係無價嘅。咁所以可能幾廿蚊食粒糖又無關痛癢又冇副作用呢，就非常之合適。咁如果有需要或者睇到呢個影片幫到大家嘅話呢，就不妨俾個 like 或者留個言啦。咁如果大家仲有啲乜嘢產品想知嘅，都不妨話俾我哋聽。拜拜。